杯出埋嚟好舒服啊！嗬，威傑。啊？哦，係啊，好舒服。你頭先做咩食咁少嘢啊？啲嘢唔好食啊？其實我哋屋企樓下嗰間鳳城啲嘢咪仲好食咯，嗬？你做咩咁唔開心啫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唔開心。講頭先啲嘢，濕碎啦。我係咪越嚟越煩啊？唔係啊。你仲嫌唔夠煩啊？係啊。不如挨陣啦。喂，老實講啦，我哋識咗咁耐，我而家先感覺到好似真正拍緊拖咁嘅。好多謝你陪我今晚，我玩得好開心啊！唔係悶親你啊嘛？唔係，今晚我都好開心。梗係差館 call 你啦，你返去先啦。唔緊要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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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真係拜拜啦，你返去先啦，小心啲喎。返去打電話俾我啊。哇呀！斷啦！嘔啊！哇，大哥啊，痛㗎！都 short 咗你，好玩唔玩揾啲槍嚟玩？唉，咁緊張做咩啫？拜拜。你細個啊，成日同隔離牛仔啊，佢偷我瞓咗喺個背脊玩369啦，好攰咩你？啊，俾樣嘢你醒神嚇！你估係乜嘢嚟啊？你估我神仙咩？點估啊？蠢唔蠢啲啊？咁都估唔到。好啦，俾啲貼士你啦嚇！如果你有咗呢樣嘢咧，你第日查案咧就唔使黐行化車坐。如果你有咗呢樣嘢咧，你第日同泳之咧呢度去嗰度去啊，享受人生樂趣。如果你有咗呢樣嘢咧，喺差館翻屋企咧就唔使10分鐘，我都唔使10分鐘，估到未啊？如果有咗呢樣嘢咧，我每月使多好多錢車啊嘛。啊，又睇唔出你幾聰明喎！用下腦啦，車我呢隻手啊，點可以攞到入嚟咧？嚇！都個冷等個冷等，邊？喺度啊！正估做怪，喂嚇買咗啦？未啊，試車咋？喂，你諗諗佢啊！我3000咋？嚟啦！謝師奶。阿傑乜咁早啊？係啊。喂，嚟啊！有啲嘢俾你睇。喂，咁啊，神經咩？係啦。等陣翻嚟行先啦。喂，今晚又唔使煮你飯㗎啦嚇。唔使啦。搞錯啊！一行轉背就塞實晒。喂，做咩事啫？好，我嚟買咗個前車，諗住第一個揾你嚟靠飛嘅。唔緊要啦，來日方長，飛冇機會坐咩？啊，你死啦！咩啊？你話過㗎養車同埋養老婆，你實揀養老婆先嘅？養車小事啊嘛，求其揾架揸住先都得。養老婆唔得㗎喎，嗱起碼咧要有翻咁上下人工，先至唔會餓死老婆溫臭㗎嘛。咁你揾幾錢一個月先至去娶老婆啊？星光晚娶你啊！我實肯㗎啦。唔娶咪算咯。我唔理啊，係你自己話嘅。到時縮沙咧，我擰甩你個鼻啊！講下笑咋，結婚係大事嚟㗎喎。你話啱唔啱啊？總之我唔理，你升到幫辦之後咧，就買戒指同我求婚，如果就唔好見我。傑啊，傑，喂，傑啊，
搞啊6:9啊嘛，你叫我6:9叫醒你㗎，而家都6:10咯。 10:10啊？係啊，如果你係攰就瞓多陣啦，成5點鐘先翻嚟，唔使話日日抹車啊，日日走去飲早茶㗎嘛。嗯。唉。你睇下你啊，頭個禮拜係威係勢咁，朝朝6點幾喎，成日 Rocky 咁落嚟抹車。晚搞緊 case 搞得夜咗啊！咁我尋晚繼續 follow 做到3點幾落。對唔住啊。佢講笑咋？咁攰唔使一定落嚟抹車㗎。你呢份人咧，即係懶懶閒唔理人喎，一係就乖到死，你唔使咁乖㗎。下次瞓晏啲，等我自己落嚟抹咪得咯。唔得，樂趣嚟㗎嘛，架車我定你嘅。我㗎。嗱，你咁乖，我嫁俾你啊！好啊，10年後啊。嗱，你繼續咁乖，俾多啲心機做嘢，快啲升貨版啦喎！哦，等陣啊！喂，張 Sir，電話。唔該啊。個頭跟佢。好。喂。喂，傑啊，我翻到屋企啦。你尋晚揾過我好多次啊？揾我有咩事啊？冇，我尋晚有個 file 趕住要做俾稅務局嘛。辛唔辛苦啊？我好辛苦啊！你快啲取人啦！幾時升督察啊？我依家成日小女人咁啊嚇。我做緊嘢㗎。哦，你好，一叫你取人就趕唔切收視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當你買啦。嗱，你做嘢做到悶嗰陣時，或者掛住我嗰陣時，就俾電話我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張永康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郭柏 Rosita。如果想睇有我演出嘅劇集，快啲 click 下面條 link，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收看更多 TVB 嘅內容啦。